Hello，各位馬迷朋友，大家好，又係夜馬三步嘅時間。咁睇翻啱啱星期三嘅賽事，都叫做兩隻藍色嘅冷門都命中啦，隻眾星同埋隻好精神。咁但係三隻嘅藍色字咧，都係跑到個位置。咁但係個派彩亦都唔錯嘅。咁啊睇翻有啲群友或者一啲朋友中嘅一啲票數啦。咁隻百里王咁都開到個5倍幾嘅位置，咁其實都相當唔錯噶啦。咁啊呢位朋友啦，咁啊攞隻眾星做膽拖3隻腳，咁啊買20蚊連贏位置 Q，咁啊收翻1000蚊啦。咁啊呢條都係啦，咁啊拖全餐嘅攞隻百里王做膽，咁啊跑咗第3嘅。咁啊呢條我自己嘅，咁啊3步啦，亦都有喺 Facebook 嗰度提供啦。咁啊派1060蚊，咁我就買咗5蚊嘅。係啦，咁啊都係一啲朋友中嘅一啲連贏位置 Q 啦。咁啊呢位朋友咁啊攞住啲冷門啦，咁啊買一條位置 Q 過關3,700，尾關除咗康樂高球，咁佢攞多2隻大浪淘田同埋呢個競速威龍。咁其實俾呢啲飛大家睇咧，其實都係可以俾大家一個概念或者一個衝擊一個買法。咦，原來咁樣100幾蚊都可以製造到一啲高倍數嘅一啲嘅飛數出嚟啦。咁啊呢張150蚊收翻4300幾，咁嗰個回報都非常之好噶啦。咁啊呢個另外一位朋友3步啦。咁啊呢個咧就係當日尾場賽事咧，咁其實臨場報嘅一啲票數啦。咁尤其4號同埋11號比較票數多啲嘅，咁尤其嗰隻三軍勇將都大飛嘅。咁有啲朋友如果跟到嘅都中到呢個獨贏嘅位置噶啦。咁啊呢個都係啦。咁另外呢位勁啦，咁啊攞住隻百里王做膽添，咁同埋佢自己中意嗰隻科創群英，咁啊融合埋一齊，咁啊中咗條孖 T，咁啊派咗成47000幾嘅，都好誇張啊！一蚊主派47000幾，即係40幾萬嘅孖 T 嚟嘅，咁啊非常犀利。因為其實第2關咧，全世界都係攞緊呢個寶城之星或者隻機不可失嚟做呢個膽嘅，都斷咗好多人噶啦。咁啊，最後就開咗呢個嘅1號嘅幸運星球啦，5號嘅比特星同埋11號嘅百里王嘅。咁另外呢度就係呢連贏嘅位置 Q 啦，第4場嘅。咁另外頭先講啦，嗰隻臨場報飛三軍勇將有大飛，咁呢位朋友就買咗50蚊，即係1 win 6 pay 嘅。咁另外呢個都係啦，攞百里王拖全餐啦，咁啊收2條位置 Q。好啦，咁另外呢個想講下啦，咁我其實每一次咧都有2場至4場嘅賽事啦，就比較會詳細分析少少每一隻馬匹入邊嘅一啲睇到嘅嘢啦。咁當中其實第4場嗰隻3號嘅本領非凡啦，同埋呢個第7場7號嘅安裕啦，咁其實曾經賽前亦都缺過貨㗎，咁都神操上都有啲擔心呢啲馬嘅狀態未必夠啦，咁但係埋門咧賣到50幾蚊啊、70幾蚊咧，咁呢啲有必要咧提醒一啲投注嘅朋友啦，咁亦都成功避開咗呢2隻馬匹。咁啊嚟緊跟住講翻今次嘅賽事啊。好，咁第一關嘅賽事就介紹第2場4班1200米啦。咁我嘅首選係呢個11號嘅紅海風帆。咁其實睇翻季初呢隻馬，其實就跑咗場1000米之後就跑咗場1200，咁用阿黃寶嚟110磅就贏咗馬啦。咁贏嘅晉傲星啦、加州本事啦、咁多氣啦，甚至後邊嘅佳運發，其實今季亦都係交出一個頭馬嘅一個表現嘅。咁其實睇翻佢本身做嗰個時間咧，都係1分8秒84啦，都係屬於好嘅時間嚟啦。咁然後之後就啲神操有少少甩咳嘅，咁但係再出嗰場其實就係都有提過下呢個會當寧嗰組啦。咁威利非凡啊、實力加啊，今日都有出啦。咁好精神嗰啲其實啱啱都上咗名嘅啦，有介紹。咁後邊仲有啲逍遙人生啊，呢個超開心嘅馬匹。咁其實成組賽事都開始證明都真係一個強組嚟㗎啦。咁呢隻馬其實就出閘就蹬咗蹬去咗後邊。咁其實嗰個情況即係咩咧？逍遙人生其實出閘就係咁嘅情況。咁點知就俾呢隻言之有理咧，一出閘咧一撞咗埋去呢2隻馬度，咁一齊留咗喺後邊。咁但係睇翻啊，紅海風帆就攞咗入邊個位啦，而呢個嘅逍遙人生咧就攞咗出邊個位啦。咁追翻嚟嘅時候，大家其實嗰個位置咧係
紅海風帆係更加好嘅。咁見到超開心同埋呢隻逍遙人生，既然都再出都有表現啦，咁呢隻紅海風帆咧，其實相信今次會有一個更加好嘅一個名次啦。咁我自己就攞嚟做首選嘅。咁外配腳方面啦，配腳方面其實我覺得隻懶蛙都需要包翻啦。唯一擔心就係呢啲3歲藍本球嘅馬，咁贏咗一場之後，今次要孭住135磅，咁可能有少少扎使啦。咁另外配腳就可以睺下呢一隻嘅酷霸王啦，因為其實都睇翻佢啱啱對上嗰場，雖然話賺咗個馬步速，咁但係睇翻成場賽事嗰個水準咧，亦都唔太差啦。仗義啊、長勝將軍啊、瑞奇威風啊、康槍之星嗰啲再出已經相繼全部有表現嘅啦，甚至連街福區都贏咗馬嘅，咁可以睺一睺呢隻馬啦。唯一就話擔心佢呢次大幅縮程，睇下有冇機會啦。好，咁第二關賽事啦，咁我就推介呢隻第4場嘅7號驕陽雄心。咁呢隻馬初出咧，其實睇翻佢之前嗰啲試閘咧，其實要大力推咁樣先係贏到啲閘啦，咁仲要8閘嚟嘅，咁啊諗住呢啲馬冇咁快啦。咁點知佢初出嗰場輸俾一隻勇者為王大愛無疆，甚至贏到嗰隻機械之星啊！咁其實都係今季近期係跑得好好嘅馬匹啦。咁嗰3隻咧再出亦都係有嘅，咁甚至團結勇士亦都係贏咗馬啦。咁睇翻佢啱嗰一場啦，咁啊見到佢跑落去點解冇咧？咁其實最後直路段咧，佢其實係俾嗰隻咧順意咧，即係呢場跑第4名嘅順意咧，亦都係閂咗埋去。咁佢最後嗰200米其實基本上都冇乜推騎噶啦。今次麥文堅最近操個課其實亦都係唔錯嘅。咁佢最近尤其拍呢個幸運星球啦，咁其實都不落下風啦。啱啱亦都贏咗馬啦，幸運星球。咁至於配腳方面，曾經係3班跑得近嘅嘢雙星報喜啦，未必太差啦。咁神貨見都繼續有進步嘅。咁另外自己都跟開嘅一隻轉得勝啦，即係唔知行咩衰運又排呢個13檔。咁但係呢隻馬其實睇翻佢次次都叫做追一段啦。咁上場其實基本上真係都冇跑過啦，全程喺出邊。咁啊，可能今次又走出邊，咁但係換嚟一個賠率34倍，我覺得呢啲馬可以拖翻嘅。好，咁跟住就係星道大提寫嘅呢個第9場3班1,400嘅6號超輕鬆。咁呢隻超輕鬆其實係邊一件衫咧？即係以前阿都蘭王子啦，依家朱德旺集團嗰件衫啦，即係白色就粉紅色、綠色嗰件衫。咁其實睇翻佢初出嗰場，咁其實輸俾一隻叫 Officer 嘅馬啦。咁呢隻係咩咧？即係好長官，中文叫好長官。咁佢其實係之前嘅愛爾蘭嘅一啲2000堅尼啊，咁其實都見過佢噶啦，跑呢1級賽嘅。咁第3名嗰隻叫3連擊啦，亦都係雅士谷賽騎咧，亦都係見過佢嘅呢隻馬。咁啊，成組賽事水準咧，亦都係非常高啦。咁臨嚟香港嗰3場啦，咁啊當中贏咗2場嘅。咁嗰2場咧，亦都係贏緊一隻馬叫 Iceford 啦。咁當中轉播賽亦都見過嘅，就係冰河峽灣。咁睇到呢一隻馬，其實所對嘅對手咧，都唔係啲水流流嗰啲鄉村馬場嘅對手啦，都係跑啲大馬場嘅一啲對手嚟嘅。咁啊，睇翻佢最近嚟香港試閘啦，咁其實都係展現到一個追勢啊。咁尤其最近呢一課啦。咁可以頂住隻真心傳奇過終點啊！咁尤其頭2名嘅馬匹其實都係一啲90幾分，而家比佢高20幾分嘅一啲馬匹啦。咁樣亦都不落下風，有啲餘勢都幾好嘅。咁而家有21倍，我覺得係相當值博啦。咁配腳方面，咁我自己就中意隻哥倫布啦。哥倫布其實睇翻佢都開始近嘅啦呢啲馬。咁但係而家61分，佢個鬥志想降班咧，定係留翻喺個原班度跑咧，都要睇下佢嗰個部署啦。咁最近其實對住小鳥天堂啊、氣專龍啊、確好勁嘅一身好彩呢一組，其實亦都係強組嚟嘅。包括嗰隻嘉應奇兵，上一次其實再出咧係亦都入到位置啦。咁我自己就攞嚟做一個配腳嘅。咁另外至尊高超同埋百威多贏上次走咗不利路段啦，大家一齊係第3同第5名翻到嚟嘅。咁啊蝕咗少少步速，咁喺前置馬當中亦都係跑得比較好嘅其中2隻。咁另外會當令同埋閃光燈，咁我就覺得邊線少少啦，單 T 同4連環可以再諗下呢啲馬匹嘅。咁另外尾關嘅賽事啦，咁我就中意呢隻有贏威馳啦。咁呢隻馬其實本身係澳洲出賽啦，咁尤其最近
尾嗰3場，我覺得隻馬再進步啲啦。咁佢當中輸俾嗰隻叫 Taken 嘅馬咧，之後就即係本身就4連勝嘅馬匹嚟嘅。咁當中其中一場係贏緊一啲82分嘅一啲2班頂嘅一啲賽事啦。咁佢都係輸緊3個零馬位啦。咁最近有一場啦，咁啊輸俾一隻叫 Surf on Ice 啦。呢隻馬係一隻表列賽嘅馬匹。睇翻去香港市呢3課集啦，其實都展現到一個趨勢喺度嘅。咁尤其最近呢一課集啦，咁其實都係撳住輕鬆上嚟嘅，唔使大推，亦都唔使打邊啊之類嗰啲。咁隻馬都幾有鬥心嘅一隻馬匹嚟嘅。埋門呢2課快跳，咁見到都係 OK 嘅。埋門呢一課快跳啦，亦都係外面嗰隻啦，咁亦都係拍住啲馬咧，都展現到一個鬥心，都開始逐漸上力㗎啦。縱使你話佢未必贏得，咁但係我覺得有33倍呢啲位置都可以包翻嘅。咁另外天福呢隻馬啦，咁啊上個禮拜先跑完嘅啫，咁啊全程400米一路塞車塞到過終點。今次潘頓繼續揀騎，咁睇下可唔可以幫呢隻馬保中啦。咁另外一隻大冷門呢隻新力號，我覺得都可以留意啦，因為其實佢之前嗰場3班1200米，咁本身佢就做個短速亦都唔太差噶啦，咁包括後面嘅晒欄啊、關鍵所在啊、方糖冇事啊，嗰啲馬其實再出都已經係贏咗馬啦。咁然後再出嗰場就輸俾白鹿金剛嗰場，亦都係走咗去出邊啦，蝕咗啲腳程啦，出閘亦都冇咁好啦。場見到超勁赤兔啊、榮進大道亦都係贏咗馬噶啦。咁賽事水準亦都非常高。咁其實啱啱嗰場就10幾倍啦。咁俾一隻馬影響到嘅，咁就係嗰隻中城名區。咁佢轉彎嗰下波勾咗，影響到好多隻馬啦，包括之後再上命嘅歲歲有福。呢一場賽績咧，我覺得基本上都可以抹去嘅。咁但係今次換嚟一個35倍咧，排個11檔咧，只要佢其實轉彎咧，佢肯衝一段咧，相信要有一直冷嘅位置咧，亦都未必太困難。好啦，咁今次就提供4隻半冷嘅心水啦，有第2場11號嘅紅海風帆，第4場7號嘅驕陽紅心，第9場6號嘅超輕鬆，同埋第10場9號嘅有形威馳。祝大家好運！好多謝大家留意之餘呢，咁都係宣傳下啦。咁小弟有個WhatsApp 嘅群組啦，咁有 IG 啦同 Facebook 嘅，咁歡迎大家係訂閱啦、宣傳啦同埋分享啦。係啦，多謝大家先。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